各位同修吉祥，我哋7年多冇見面啦，大家都好嘛？道業是否有增長呢？定宏喺7年前，即係2017年農曆9月19，觀世音菩薩出家日，喺香港開始閉關。發願呢係要閉關10年，希望能夠得到念佛三昧。如果唔得念佛三昧呢，就唔會出嚟。因為佛家講不能自度，而能度他，無有是處。所以自己亦都決心喺修行上有成就，將來先能夠真正為弘法利生做啲貢獻。咁入關之後就斷絕咗同外界所有嘅聯繫。咁喺香港閉關1年，嗰個福報唔夠，遇到一啲違緣咁後尾向恩師上人報告之後呢，就換到其他嘅地方閉關。咁呢7年多呢，亦都換咗幾處閉關。確實自己呢個福報淺薄，所以喺一處安住10年呢種因緣不可得。咁雖然換咗幾個地方閉關，但係10年閉關嘅願心始終都冇改變。咁依家閉關嘅因緣就比較安穩啦。自己亦都隱居喺一個雲深不知處都覺得好發喜。咁我呢7年主要修行嘅行門呢，就係念佛同埋禮懺，同時解門上深入經教，用嘅功夫亦都比較多。咁喺行門上面呢，就係經常性咁樣去打佛7或者打佛10約1日至約7日，甚至到10日10夜嚟念佛。咁通常打佛7嘅功課呢，就係每日讀誦無量壽經1部，阿彌陀經1部，往生咒3遍，淨土懺1部，同埋持名念佛14到15萬。咁有時候就比較精進啲呢，咁就係會1日1夜呢，可以念到22萬。基本上係1個鐘頭多啲念1萬，咁就24個鐘頭可以大概念22萬。最多有時候就只有一次1日1夜23萬。咁喺呢7年當中嘅解同埋行呢，都落咗啲功夫基本上就係依據持戒念佛看經教呢種修行嘅原則咁基本上呢個7年都覺得功夫比較得力啦覺得呢對於實相嘅體會
今非昔比對於呢個真相宇宙人生嘅實相，7年前係冇辦法再比啦。日日都不離諸佛法身覺得法喜充滿。咁如今7年過去咧，雖然唔敢話道業有成但係仲唔算係空耗時光。尤其是喺前年2022年開始，就覺得有一種撥雲見日嘅景象啦，亦都將自己嘅心得體會寫咗長信向恩師上人報告。就譬如好似一個窮人以前就為咗衣食7年嚟咧都喺度到處去求索，甚大艱難都好艱苦有時好煩惱種種嘅苦行精進總是冇辦法去摸到呢個門道。就好似一個窮人咧，本來佢嘅衣衫裏邊藏住有一個無上價值嘅呢個寶珠但係佢唔知道所以咧就等於冇一樣咁呢個寶珠咧，其實係咧多年之前佢一個親友見到佢好辛苦好艱難希望佢能夠改善呢個生活嘅條件所以藏一個寶珠喺佢衫裏邊咁佢飲醉酒唔知醒咗咧，個親友已經離開咗，所以佢就仲係咁樣去到處求衣食咁最後終於有一日咧，又見到個親友就同佢講話哎呀，你使咩仲去咁樣咁辛苦揾嘢食咧揾錢咧呢個你嘅衫裏邊就有無價嘅寶珠你攞出嚟你攞去換無量嘅金銀珠寶你可以生活得非常之好噶咁呢個窮人咧呢個時候先翻出佢嘅衣服裏邊確實有呢個寶珠，當然就係法喜充即係歡喜無量啦得未曾有咁我自己咧亦都係覺得經過7年嘅呢種艱難嘅求索亦都好似有呢個感覺所謂踏破鐵鞋無覓處得來咧當然都唔可以話全不費功夫啦都費咗唔少功夫得來亦都係得來不易，但係得來嘅其實係自己本有嘅本來就有，自己唔知咁解啫，所以好冤枉嘅冤枉嘅辛苦咁依家咧終於認識到自己衫裏邊藏有寶珠啦，可以安樂如意啦但係咧因為好掛念大家我都唔可以自己一個人安樂嘅所以我要希望能夠幫助大家都能夠指示你哋各人衫裏邊都有同樣嘅無價寶珠嘅，唔係我一個人獨有嘅亦都唔係佛獨有嘅，每一個人每一個眾生都有呢個無上寶珠，就代表我哋嘅佛性好似《法華經》裏面講話，心生大歡喜自知當成佛我哋如果真係知道自己本有嘅佛性啦自己必定要做佛啦，呢個係心生歡喜係從來都唔會有咁歡喜噶啦所以我就發願
亦都要將來我嘅任務、我嘅使命就係幫你哋每一位有緣嘅同修，指示你各人寶之如之所在。希望大家一齊安樂如意。咁正當定宏揾到呢一把開法界之門嘅鎖匙嘅時候咧，好歡喜啊！但係冇幾耐喺關中就聽到我哋恩師上人往生嘅呢個訊息，係2022年7月26號我哋恩師上人就往生極樂世界。當然我仲係凡夫，仲有呢啲感情就好悲痛主要悲痛就係我哋恩師上人一代淨土中嘅高僧大德咁樣就咁快就辭世，離開咗我哋咁眾生失去咗咁樣嘅善知識，確實係好令人悲痛嘅一件事情。咁同時亦都感覺到自己嗰個將來嘅任務使命都好重。我哋要真正將我哋孝心尊重恩師嘅心，要落實喺我哋嘅弘法利生嘅呢個使命上面，真正嘅報恩。咁所以我就依家開始逐漸將我所得到嘅啲心得通過結合講佛經尤其是無量壽經咁樣嘅方式嚟同大家分享希望我哋咧共同成就菩提。咁以下咧就簡單將自己嘅一啲心得供養俾大家請大家指教。咁首先咧，呢7年咧係感恩佛菩薩確實嘅加持護念。呢7年來算係無病無惱冇咩太多嘅煩惱心事身體亦都幾好。請大家唔好掛念啦咁喺關中除咗定課每日嘅念佛念呢個持咒拜懺等等之外解門上我主要講嘅係解門上面分享，就主要研究蕅益大師嘅全集所有蕅益大師嘅呢啲著作基本上都睇咗，仲有研究呢個般若藏600卷嘅大般若經同埋大品般若經、小品般若經、文殊般若任王般若、勝天王般若等等同埋大自動論、中論、般若燈論等等，呢啲係般若嘅經論，睇得比較多好受益我尤其是600卷嘅大般若經，我將佢從頭到尾咧學習咗一遍之後摘錄出134段嘅經句，認為係比較重要嘅咁當然將來有機會都可以供養俾大家。咁除咗呢個般若中觀嘅呢啲經論之外咧，喺唯識上面亦都落咗啲功夫主要就係睇咗呢個上中嘅白要啦同埋成唯識論啦攝大乘論啦等等。咁尤其是喺天台宗
嘅學習天台宗3大部、5小部都基本上認真咁學習咗一遍。除咗學呢個教，仲依呢個摩訶止觀嚟做一啲實修即係教同埋觀結合喺一齊，不能夠有教無觀當然更不能夠有觀無教。如果你唔識教你就咁樣去參禪，你都冇辦法明白嘅但係如果只係學教，冇去真正落實呢啲止觀嘅法門，亦都係好似說食素補，即係你自己肚餓啦，你講嗰個食品佢都唔頂肚啦唔係你嘅財寶你幫人哋數錢，都係人哋嘅錢，唔係你嘅，你等於你得唔到受用。咁我嘅止觀法門咧，主要落實仲係喺念佛、持名念佛上面。持名本身就係一種止觀你一心不亂冇打任何嘅妄想，呢個就止嘛。你能夠佛號清清楚楚咁就係觀嘛。當然呢個基本係止觀但係真正天台宗所教嘅止觀係一心三觀，一心裏邊有三止三觀所謂空假中嘅三觀三止就係睇真止，對應嘅係空觀；方便隨緣止，對應嘅係假觀；識二邊呢個分別止就係中觀。咁三止三觀融於一心，呢個係天台原教所教導嘅止觀。其實咧喺我哋持名念佛當中咧，就完全可以落實嘅。譬如講我哋念呢句佛號嘅時候呢個能念之心，即空即假即中點解叫做空你呢念心其實咧你揾佢揾唔出嚟嘅你話呢念心未念佛之前，佢藏喺邊度咧？佢冇地方藏噶。你正想要念佛嘅時候佢從邊度嚟嘅咧？所以你又唔知佢從邊度嚟，從東方嚟，從西方嚟，從天上嚟，從地下嚟，佢冇一個來處正念佛嘅時候，呢個念佛心住喺邊度咧？其實冇住處呢個佛冇念到啦咁嗰個佛念去咗邊度咧？冇去處嘅。所以如是咁觀察自己嗰個心所謂未起時冇藏處，欲起時冇來處，正起時冇住處滅嗰時候亦都冇去處。從頭到尾呢個心係空嘅，係無生嘅。唔單止係我哋念佛嘅心無生所有一切嘅妄念、一切嘅想法，呢種心其實都係無生嘅，係我哋自己以為佢有生呢個係自己嘅錯覺凡夫就係妄想呢個想法，呢啲念頭叫妄就係虛妄，唔係真實嘅所以佢係當下即空但係念佛嘅心係清清楚楚嘅，呢個就係假觀。假就係佢有佢唔係冇
雖然你覺得佢有，其實係冇，咁佢都係有啊。你覺得佢有啊嘛，咁就係假嘛。啊，咁呢個念佛一定係念得清清楚楚嘅，啊，字句都係分明嘅，呢個假觀啦。啊，而其實咧，呢個心佢個體就係不生不滅嘅。啊，頭先講嘅空觀嘅角度嚟講，呢個心無生就係空。啊，假觀嘅角度嚟講，佢確實係有呢個假相嘅，有呢個念佛嘅心嘅相。所以空同假係不二嘅，係同時嘅。咁不二就係中道啦。呢個中道唔係離開空假嘅中道，係即空即假嘅中道。所以呢個中道就講佢個心嘅真誠本體，本來無生，所以無滅。非是空，非是假，即是空，即是假。呢個就叫中道、中觀。所以當你念佛嘅當下，呢念心就係即空即假即中。當然唔單止係念佛嘅心係空假中，一切嘅心，你個煩惱嘅心，你個貪嗔癡嘅心，其實當下都係即空即假即中。你明白呢個道理之後，你就能見實相。呢個能念嘅心就係實相。咁所念嘅佛咧，佢亦都係實相。喂，點解啊？因為所念嘅佛號亦都係即空即假即中。咁所念嘅佛號點樣係空啊？因為你有心念嘅時候，佢先有嘛。你如果冇念佛嘅心，你個耳仔聽唔到個佛號嘅。雖然你可能嗰條脷喺度打轉，仲喺度念阿彌陀佛，但係你諗其他嘢咧，其實你係聽唔到自己念佛嘅。所以有心有念佛之心，先有所念之佛俾你聽到。咁嗰個佛號係隨心而起。離心之外冇呢個佛號嘅，所以呢個佛號咪就係空咯，由心所現嘅。冇心就冇呢個佛號，有心先有，所以佛號唔係離開心自己有，咁叫做空。所以佛號都係無生嘅。心生則佛號生，心滅則佛號滅。咁其實就係心喺度生滅啫。佛號無生無滅噶嘛，無生咁就空，但係咧佢又係有喎，有心嗰時候佢有喎，咁就係假咯。咁無生即無滅，咁係中咯。所以佛號都係即空即假即中。咁既然佢係空假中，佢就係實相。你嘅能念嘅心亦係實相，所念嘅佛亦係實相。實相係唯一不二嘅。實相又叫做自性。楞嚴經裏邊叫做如來藏性。尖策經裏邊叫做一實境界。呢個華嚴經叫做一真法界。名相不同講嘅係一件事。所以呢個能念心所念佛其實就係不二嘅。所以懂呢個教理，然後用喺實修上面，用念佛嚟修呢個圓頓止觀。念佛當下就起呢個如來嘅實智，就係即空即假即中嘅一心三觀。
咁叫做相應。一念相應一念佛，念念相應念念佛。所以自己咧依家念佛咧，覺得係好殊勝更加了解呢一句名號功德不可思議你念佛嘅時候就係念實相所以四種念佛持名念佛觀想念佛、觀像念佛同埋實相念佛。其實明白道理啦，嗰個持名念佛都係實相念佛點可以將實相同持名分開呢？咁當然觀想觀像都係不離實相嘛，都係實相念佛啦。所以呢個天台嘅教法確實係非常有幫助於我哋念佛嘅法門。咁天台同埋般若呢啲算係聖宗講呢個心性嘅呢個宗好似唯識論呢啲叫相宗。咁聖相兩宗一定要和合嘅，唔係話分開嘅。有啲人學聖宗佢就覺得唔需要學相宗，相都係虛妄相，點解要學佢呢？殊不知一切相都係唯心所現啊嘛。當我哋有無明嘅時候，對呢個相就唔明白、唔了解、唔清楚所以呢個法界當中，只要有一相你不明，咁就仲有無明在，你就不能夠完全見性所以聖相兩宗係互相能夠幫助嘅，幫助我哋修行嘅人你想見性，一定要明白相宗咁學相宗學呢個唯識嘅人咧，亦都要處處扣緊呢個唯識性呢個自性我哋嘅如來藏性唯識之性係一切相之性，相不能夠離開性，性當然更不能離開相，性相不二嘅，本來就不二，所以我哋學點可以分開呢？呢個道理呢個原則喺永明大師嘅中鏡錄裏邊咧就講得好清楚我學習中鏡錄都好得益蕅益大師呢個聖相和合嘅呢種觀念，都係來源於永明延壽大師嘅中鏡錄嘅咁我將呢個中鏡錄裏邊，尤其是佢講唯識呢 part 非常之深入佢呢個100卷啊嘛，裏邊有47到56卷，呢10卷當中係專門講呢個白色嘅我將呢個白色呢10卷文都作咗個科盤因為佢呢啲古文比較深而且係非常之濃縮所以咧就一般人讀起身嚟稍微有啲艱難咁我就做咗個科盤，尤其是唯識本身咧呢個名相又比較多所以希望能夠將來幫助一啲同修，如果想學呢個唯識想學呢個中鏡錄裏邊呢一 part， 可能有啲幫助。咁呢啲係我所學嘅內容啦。咁喺真正嘅心得嚟講咧，因為我仲係以我嘅持名念佛為主修所以呢個修行嘅綱領總結起嚟就係3個字：信願行就係蕅益大師喺《阿彌陀經要解》裏邊講嘅信願行
咁信第一個就係信自，第二個信他，第三係信因，第四信果，第五信事，第六係信理。呢個六信具足，咁你先叫做個信具足。願就係厭離娑婆，因求極樂。好想去極樂世界。呢個世界一啲留戀都冇啦。呢個叫做願具足。蕅益大師講得好清楚，得生與否全由信願之有無。你能唔能夠往生關鍵唔係你念佛念得幾多關鍵係你信願具足。你有冇真正嘅信願？如果信願唔具足，咁你往生冇把握。咁呢個信，第一個信字，可能好多同修都未明白佢係乜嘢更何況話有呢個信字呢？呢個信字最關鍵就係信自性。頭先我哋講嘅如來藏性一切法嘅本性。呢個本性係不生不滅，係遍一切處嘅。法界全係自性所顯出嚟嘅相，相不離性，性不離相，就好似水同波嘅關係。我哋睇湖面有啲水波泛起呢啲水波，咁個波浪個體就係水嘛。唔可能話我離開水仲有可以揾到個波浪嘅，唔可能。波嘅體就係水。波代表相，水就代表佢嘅性。唔可以離波去揾嗰個水。水就喺波裏邊嘛。咁波呢？波喺邊度揾？水嘅相就係波嘛。所以明白呢個道理，就知道我哋嘅自性遍一切處，一切相、一切法都係我嘅性。而呢個性，佢唔可以分割嘅。一切法都係全體嘅自性，唔係話部分嘅自性。呢個法嘅相有大有小，但係性冇大小嘅。所以大至十方虛空一切嘅國土，佢嘅性同埋一個微塵嘅性係同一性。唔係話微塵嘅性就細過嗰個十方世界嘅性，唔係，同一性。就好似十方嘅虛空同埋一個水瓶裏邊嘅虛空係同一個虛空。虛空冇大小噶，唔可以話我呢個水瓶裏面嘅虛空就割出一塊虛空出嚟，唔係。只係一虛空咁心性又係一樣。我哋起心動念呢一念心嘅性再微細呢一念頭再微細，佢嘅性都係等同於虛空法界嘅呢個性。所以十方虛空法界，既然同我面前呢一念心同性，咁係平等嘅。咁既然平等，我呢一念心係可以現出十方法界出嚟嘅。所以我哋依家嘅心現出嚟娑婆世界，只要我哋一念回心求生極樂世界，咁我哋嘅心就可以現出極樂世界嚟嘅。一定要相信呢一點。
咁你往生啊就信心就堅定，呢個叫信字啊。咁信他就信釋迦牟尼佛啊，講呢個淨土嘅經教，確實係冇假嘅，冇妄語冇誑語，係真實語。相信阿彌陀佛啊，48大願係絕無虛願啊！相信啊，十方諸佛如來出廣長舌相啊，一定係真實嘅。讚歎阿彌陀佛，讚歎極樂世界，讚歎淨土法門，要我哋求生淨土啊！我哋都唔可以懷疑呢個信他，亦即係信呢個教門，呢個淨土嘅經教。第三個信因就信我哋依家信願念佛就係往生淨土成佛嘅因。信果就係我哋相信往生淨土呢個果係來自於我哋念佛念佛三昧嘅念佛將來能夠成佛呢個係因果，我哋都相信。信事就係信呢一切嘅世界，一切嘅法，十方世界、十法界，所有嘅相都係有嘅。因為我哋自心本性就具足萬法佢本來就有嘅。隨我哋嘅當下呢一念心現出嚟我哋所知嘅境界，《楞嚴經》裏面講嘅一切法本來就係周遍法界，隨眾生心現所知量，隨業發現即係我哋依家呢念心就叫做業啦。一動念頭就有業啊嘛，呢個業就會產生境界嘅相。所以我哋依家見到呢個世界嘅相，就係我哋嘅念頭所現出嚟嘅。咁我哋念頭裏邊呢個心性係具足萬法，裏邊乜嘢都有嘅，亦即係話佢係有無限種可能性，可以現出無限種國土景象，可以現出娑婆世界，亦都可以現出極樂世界。咩可能都有，十法界嘅可能性都有。呢個係信呢個事，呢個事係無量嘅。咁亦都要信理。雖然呢個事係無量，不出我一念心。我哋心性係遍一切處，遍於三世，過去、現在、未來十方，通通不離開我哋現前呢一念心性之外。所以我哋依家能夠念阿彌陀佛嘅話，咁我哋呢一念心就會隨我哋嘅心性會現出嚟極樂世界嘅景象。甚至能夠注定將來我哋能夠成佛噶啦。呢個都係我哋依家呢一念佛個心所現出嚟嘅，即係將來嘅事情都會現出嚟嘅。所謂是心作佛，就是心是佛。呢個係叫理呢個道理我哋要相信。呢個道理就係法界嘅道理，本來就係咁樣嘅。
法爾如是，就係咁樣啊。所以呢個六種信我哋都要具足，咁你往生西方極樂世界，你個信心就係好堅定啦，好有把握啊。如果對呢個心性唔了解嘅話，往往我哋念佛就係用生滅嘅心去念，唔懂得即係依靠呢個不生不滅嘅心性嚟念。咁喺《楞嚴經》裏面講用生滅心去求不生滅嘅佛果菩提咧，無有是處，佢唔相應啊嘛。所以我哋要明呢個心性咁就能夠自然依不生不滅嘅心性嚟修我哋嘅念佛啦。我哋嘅念佛行叫緣行，因為你開咗緣解就能夠起緣行，否則我哋嘅信願確實會動搖嘅。我哋都接觸過一啲同修，佢哋念佛念咗好多年，仲係覺得自己妄想好多一心不亂，幾時先得到我哋往生都冇把握，冇信心。梗係啦，因為佢個信心，佢個願心，隨住佢呢個生滅嘅心喺度生滅滅生從來都冇穩定過即使係念佛念得好嘅，覺得妄想少咗啦佢仲係用生滅嘅念佛心去壓嗰個生滅嘅妄想心。起心念佛嘅時候，念佛心生咗啦，咁就妄想心就滅咗啦。跟住冇幾耐咧，又打妄想妄想心生，念佛生滅。念佛心又係生生滅滅，妄想心又係生生滅滅，唔係生滅嘅念佛心就係生滅嘅妄想心，從朝到晚都係喺生滅心裏邊打轉，所以佢個信心願心都係喺生滅心裏邊起起沉沉今日念佛念得好啦，信心就增長咗過兩日起煩惱啦，信心就退咗啦。咁當然往生冇把握啦，因為佢所依嘅唔係不生不滅嘅心性，係依佢嘅當下呢種生生滅滅嘅妄想心連嗰個念佛嘅心其實都係一種妄想心點解因為佢認為呢個念佛心係有生，係真嘅，佢唔係空嘅，咁呢個就叫妄想啦。以為佢有叫做法執執着佢有嘛，所以念佛嗰時候知道呢個心係空嘅，以呢個空嘅心去念反而容易相應，因為點解佛法身佢係畢竟空呢個空唔係冇嘢個空唔係斷滅個空斷滅空變咗外道個邪見啦。呢個空係即有之空，係有嘅當下係空，唔係話將呢個有滅咗之後先係空呢個先係叫佛法嘅正見比如你攞個杯，佢就因緣所生法，佢當下就係空個杯陶瓷杯，個陶瓷做噶嘛，即係陶瓷，佢唔係杯，杯係一個假名你以為佢有佢嘅假相，其實個真嘅係個陶瓷所以唔需要話將呢個杯打碎咗先話呢個杯冇，就喺現前當下呢個杯其實係冇嘛，係假名嘛，係空嘛，只係陶瓷嚟嘅啫嘛，你就知道佢係空嘛，即有之空。唔係滅有之後再有空呢個係佛嘅正見，好緊要
無論係天台嘅藏通別圓四教，都係懂呢個道理嘅，只不過係懂嘅呢個層次有深淺不同咁解啫。譬如講藏教人知道啊，因緣所生法，所以佢係空嘅，佢冇自性啊嘛。通教嘅人，佢通過唯識嘅觀，佢知道其實就係我眼識所現嘅相分，意識所觀察到嘅相分，其實所以心外冇呢個杯，佢就知道係空嘅，體空觀。藏教係識空觀，佢靠分析因緣，所以佢得到嘅空嘅結論。咁別教嘅人，佢仲知道呢個空裏邊可以出有啊，出假有啊，從空出假，仲有一個中道嘅佛性嘅道理喺裏邊啊。佢知道呢個空假中嘅道理，係別教嘅人。原教嘅人咧，佢知道啊，呢個杯當體就係即空即假即中啊，就係不生不滅嘅如來藏性嘅。佢明白呢個道理。所以空觀確實係我哋入佛門一個基本嚟嘅。只不過呢個空裏邊嘅智慧嘅深淺不同，所以理解嘅就不同咁解。但係絕對唔係外道嘅斷滅空嘅。所以呢啲道理我哋搞明白之後，你個信心啊就係好堅定嘅。咁所謂理明則信心，信心就願切，願切就行專。你有堅定嘅信心，你啊一定係發願好堅定，好懇切，去極樂世界唔會再留戀啦。知道呢個娑婆世界唔單止係空啊，而且佢係不淨啊，係苦啊，你得唔到樂噶。你再有錢你享受得幾年呢？有錢嘅人到要往生嘅時候佢仲苦啊，放唔下啊嘛，仲不如嗰個冇錢嘅人。冇錢嘅人係覺得佢解脫啫。所以依現前呢個樂其實就係苦，注定咗你會帶嚟苦嘅。所以常觀呢個苦無常空你放下呢個娑婆，求生極樂世界。呢個願就真切。你有真切嘅願，自然就念佛呢個淨土行就會好專一，真容易得念佛三昧。咁講到個行咧，蕅益大師喺呢個《阿彌陀經要解》裏邊就講得好清楚，話諸經是淨土行萬別千差，如觀像、觀想、禮拜、供養、五悔、六念等，一一行成，皆生淨土。淨土行係包羅萬象千差萬別，係無量行嘅，唔係話淨得係持一句阿彌陀佛先叫做淨土行，咁你太狹窄啦。經裏邊講咗好多求生極樂世界嘅方法。你觀像念佛又得，觀想念佛又得，或者禮拜拜懺或者係供養修呢個五悔法門，就係我哋而家講嘅拜懺啦，拜佔插懺拜呢個各種懺大乘嘅懺。依家我提倡大家可以拜呢個淨土懺，專門係向阿彌陀佛求懺悔，求生極樂世界。有業障要多懺悔。就六念呢個念法、念佛念僧、念天、念戒念施所有呢啲嘅修善根嘅法門
都可以求生回向求生極樂世界，都叫做淨土行唔係話就係一句阿彌陀佛先叫做淨土行，其他嘅就唔係有啲同修咧就理解方面確實係比較狹窄所以自己念阿彌陀佛咧，佢就排斥其他嘅法門咁反而就唔啱啦你好好念阿彌陀佛呢個係好事但係你排斥其他法門咧，呢個就有罪業噶啦，呢個毀謗正法噶啦。《華嚴經》裏面講受一非餘魔所攝持。你受一個法門，你領受咗一個法門啦，你好似你持名啦，你去非就係排斥佢其餘嘅法門，以其餘法門為非認為佢唔啱唔可以採取佢，呢個係魔所攝持啦入咗魔嘅隊伍裏邊啦嚟滅正法噶啦，咁你話點可以往生呢？阿彌陀佛再慈悲你睇第18願裏邊講十念必生但係要附一個條件叫做唯除五逆誹謗正法。其實五逆嘅人仲可以往生你睇下《觀無量壽經》裏面講嘅五逆十惡都可以往生，佢只要懺悔10年都可以往生。但係咧冇講到話誹謗正法裏邊嗰啲人可以往生無量壽經阿彌陀佛直接就排除在外啦呢個誹謗正法呢個同阿彌陀佛嘅願點可能相應咧？罪業太深啦，所有罪業都冇誹謗正法嘅罪業咁深，一定係墮阿鼻地獄噶所以我哋念佛本身係好事，唔好變成壞事啦。念咗阿彌陀佛，你去誹謗其他法門，講其他法門唔啱唔好，唔俾人哋去修學，呢個就阿彌陀佛都救唔到你啦。呢個一定要好了解好謹慎唔好做呢個口業要相信淨土法門係廣大無邊阿彌陀佛嘅願係十方諸佛最讚歎嘅佛中之王光中極尊只要有眾生信願具足，求生極樂世界，無論佢修乜嘢善根，所有善根至心回向，願生彼國，隨緣解生，得不退轉，乃至無上正等菩提。無量壽經裏面講得好清楚噶你所有嘅善根都回向求生極樂世界，你一定可以往生，唔一定話只有持名先可以往生。你甚至修人天嘅善法都係一種善根呢個善根包括世間嘅善根、出世間嘅善根。只要你至心回向，我好想極樂世求生極樂世界，咁你就一定可以往生，隨緣皆生，得不退轉。所以我哋要將淨土法門呢個理解一定要從圓滿嘅咁樣去理解佢唔好理解得太偏太細啦呢個本身亦都唔符合經教，唔符合阿彌陀佛嘅本願所以我將來要再講無量壽經，所以我咧就發願因為我曾經發願要講無量壽經講40篇咁我就繼續落去，我呢個願唔會退嘅，只要我仲活着喺世間有呢個壽命，我就年年都講嘅。繼續第6篇，以前係講咗5篇第6篇講無量壽經。咁喺講無量壽經，我會
從廣義嘅淨土法門嚟同大家講持名念佛，主要係阿彌陀經呢個係一切方便中第一方便，確實係最簡單、最方便、最殊勝嘅一種法門。但係我哋唔排斥其他法門。無量壽經咧，佢就係廣義，佢唔係話淨止係持名先得佢包括所有善根自心回向都得嘅。而阿彌陀佛嘅本願第18願講話十方眾生聞我名號，至心信樂，所有善根深深回向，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呢個一定要明白，呢個十念係指咩十念？好多人比較合意咁樣去理解，就係持十念嘅佛號。咁假如呢個佛號裏邊冇信願嘅內容咧，唔可能得生。所以呢個願文阿彌陀佛嘅第18願講呢個十念係至心信樂，所有善根深深回向嘅呢個念，亦即係至心信願呢個念。呢個念達到十念就可以往生甚至你唔去念阿彌陀佛呢4個字你只要係帶住呢個至心嘅信願，喺臨終嗰時候仲有呢十念就得啦。十念好快咋念頭好快速噶咋我就諗住一定要求生極樂世界，我佛號都念唔出嚟啦，都唔緊要嘅，都可以往生嘅。或者你唔念佛，你念咒都得噶，你念乜嘢都得噶，你念楞嚴咒、念大悲咒、念往生咒，或者念經都得噶。呢個智者大師往生嘅時候，佢就直接念觀無量壽經嘅經題，都可以往生念乜嘢都得噶。佢只要係至心信願呢個十念，係往生嘅正因咁當然最簡單仲係持阿彌陀佛佛號念10句就得，但係呢10句一定係具足信願嘅所以我哋明白呢個之後咧，心要呢個心量一定要廣大，要同阿彌陀佛嘅心量相應。阿彌陀佛係所有眾生只要有信有緣都可以修佢嘅，咁我哋都要咁樣去理解咁樣理解咧，就知道其實你學佛嘅呢個大乘嘅宗派自古以來有8宗都可以回向求生極樂世界，都可以往生噶，唔係話只學淨土宗先可以往生學禪宗、學密宗、學天台宗就往生唔到，冇咁嘅講法嘅永明延壽大師講話，萬善同歸淨土所有善根深深回向嘛，你就可以往生所以我自己亦都發呢個願將來我弘法唔單止要繼續弘揚無量壽經阿彌陀經呢個淨土宗嘅法門，仲要將其他7個宗派都應該幫助扶持起嚟因為每一個宗都係可以接受一類眾生嘅根性，所以都應該去振興嘅。咁振興嘅同時，我哋亦都係引導8宗嘅修學都係回歸淨土以前
恩師上人就鼓勵我將來弘法利生應該辦呢個佛教大學就將8個宗，每一個宗設立一個學院，譬如講正宗學院律學院密宗學院天台宗學院唯識學院禪宗學院三論宗學院華嚴宗學院8宗都要各立一個學院嚟培訓弘法利生嘅人才咁當時恩師仲希望我去斯里蘭卡隆起大學去做教務長去幫佢哋做呢種佛教嘅大學但係我後尾仲係選擇閉關10年。咁我依家咧就諗到要辦呢個佛教大學未必需要係買一塊大嘅地建樓呢個確實係耗好多個財力人力咁依家其實咧通過網路我哋嘅 internet 就可以將呢啲教法傳遞到每一個地區每一個道場甚至每一個人嘅家庭咁而呢個佛教大學咧其實可以做一個網絡大學而且8宗可以同歸淨土所以我就諗咗希望將來建立8大道場第一個係勢至淨土道場呢個大勢至念佛嘅法門就係我哋一般講嘅淨土宗當然大勢至係都攝6根正念相繼呢個6根前5根眼耳鼻舌身呢5根嘅點樣去攝呢？點樣去收攝呢？要去持戒收攝前5根，念佛收攝第6根2根，咁叫做都攝6根所以呢個係持戒念佛，呢個大勢至淨土道場。第二個係觀音淨土道場就修觀音法門，呢個法門就好廣啦佢除咗頭先講嘅有持戒有念佛持戒就6宗呢個念佛就淨土宗咁觀音法門裏邊仲有密宗譬如講大悲咒六字大明咒準提咒呢啲就密宗嘅內容當然仲有天台宗好似法華經裏邊嘅普門品咁法華經就係要用天台宗去理解包括楞嚴經楞嚴經裏邊嘅觀音耳根圓通章呢個其實都係同天台宗相應嘅。蕅益大師有一個天台用天台宗嚟解釋呢個楞嚴經咁觀音法門就包括呢幾個宗，仲有第3個地藏淨土道場就包括6宗淨土宗同埋天台宗地藏法門包括地藏經、尖插經同埋地藏十輪經為主咁地藏經有青蓮法師嘅注解，完全係用天台解釋嘅。蕅益大師有注解尖插經，亦係用天台嚟解釋嘅所以可以將呢個去推廣，都係可以回向求生淨土嘅。第4係楞嚴淨土道場就專門以楞嚴經為主修。咁楞嚴經咧包括咧個宗就好多啦除咗6宗同埋淨土宗之外，仲有密宗、天台宗、唯識宗、禪宗咁第5係法華淨土道場咁主要係天台宗。
當然又包括六宗同埋淨土宗。六宗同淨土宗係呢個八宗道場共有嘅。咁天台就係主要依《法華經》嚟建立嘅。讀《法華經》本身就可以往生淨土啦。呢個經裏邊講得好清楚嘅。第六係文殊淨土道場。咁又係修持好廣嘅。除咗六宗同淨土宗之外，佢有天台宗。因為文殊主要般若啊嘛，般若法門。天台宗完全係建立喺般若法門上面嘅。咁仲有三論宗。三論都係般若嘅經論。中論、百論、十二門論都係般若經嘅解釋。都係同文殊法門係相應嘅。當然仲有密宗啦，同埋禪宗。咁第七係普賢淨土道場。咁當然仲就係以華嚴宗為主。仲有密宗。因為密宗裏面嘅金剛薩埵就係普賢菩薩。第八係慈氏淨土道場。就係彌勒菩薩。咁彌勒菩薩當然係主要係唯識宗。咁《華嚴經》裏邊咧都有彌勒菩薩係善財童子去參嘅一位大善知識，裏邊有好長嘅經文講呢個彌勒菩薩佢修學嘅呢種心得。咁仲有一部係華嚴經嘅修持分。呢個獨立嘅一章經文係非常之好嘅，係慈氏菩薩佢啟請世尊講嘅如何修持。彌勒菩薩大慈大悲嘅心所以佢點樣修呢個慈心。咁學呢個華嚴經修持分咧，亦都可以往生極樂世界。當然無量壽經裏邊咧，佛專門咧囑咐慈氏菩薩，就彌勒菩薩去弘揚無量壽經，弘揚淨土法門嘅。所以我呢個構思將來應該去弘揚8宗嘅淨土道場，以大勢至、觀世音、地藏菩薩、文殊、普賢、慈氏菩薩，就彌勒菩薩6位菩薩，加上法華楞嚴2部經嚟命名，就收攝咗8宗8大宗。咁8宗同歸淨土。呢個係將來我希望弘法嘅一個方向。當然重點仲喺淨土宗方面嘅無量壽經。所以我嘅將來講經咧有2個方向，一個咧係對普通所有嘅社會大眾能夠明白嘅三根普披嘅，就係講無量壽經。講希望但係嗰啲冇文化嘅阿婆都能夠聽明白嘅，咁我就成功啦。咁另一個方向咧係專門係培養弘法利生同埋護持正法嘅精英人才嘅呢個弘護人才培訓班。咁就係將來希望佢哋作為道場主護持道場嘅呢啲人，帶領一批同修去修學嘅呢種人，呢種精英，咁就要講比較深嘅教理。所以楞嚴經同法華經係我將來要完成嘅2大經典要講。依家咧，我喺閉關嘅呢個道場咧，就有幾位比丘每日咧就佢哋啟請我講呢個楞嚴經。我就以藕益大師嘅楞嚴經文句嘅解釋同佢哋分享。
淨係講呢部經。咁呢個經咧唔係俾大家聽嘅係俾嗰啲真正想要深入經教、希望開悟嘅人，能言係開悟嘅能言嘛，成佛嘅法花嘛。咁呢兩部經咧希望係幫助啲文戶人才佢哋嘅成就當然有心學習嘅有呢個能力呢個學有餘力嘅人，佢哋上嚟呢個學習都係歡迎嘅。咁頭先講到嘅八宗淨土道場嘅主要嘅經典，我都希望能夠講到譬如講持事嘅唯識，希望能夠將來講個成唯識論、觀心法要，蕅益大師解釋成唯識論嘅同埋文殊菩薩嘅呢個般若嘅呢方面嘅經論地藏菩薩嘅呢個尖策經我就有講咗下卷同埋玄義都係用蕅益大師嘅解釋同埋觀世音菩薩嘅好似法華經我哋講就會附帶包括喺裏邊啦咁包括密宗裏邊講呢個六字大明咒，專門有部經嘅都係非常好嘅，同埋講大悲咒嘅呢個大悲陀羅尼經呢啲經將來我都希望能夠弘揚咁咧，所以希望老天俾我到90歲嘅壽命啦咁我仲可以，我今年51啦，仲可以弘法40年咁40篇嘅無量壽經，加上呢個八宗道場，希望都能夠成就。咁以後我無論係修行定係弘法咧，都係閉關當中完成原先係發願10年閉關，我依家發願係一輩子閉關啦一路到往生都想閉關已經習慣咗閉關嘅生活啦，好好而且咧效率好高無論係修行定係弘法，我都可以好專心，唔受外界嘅影響我啲工作量將來會好多呢八宗嘅呢個經典我都要去研究，都可以去弘揚嘅話，咁我需要呢個閉關嘅條件所以將來如果有道場請我咧，我提出嘅要求就係你要有關房俾我閉關就得啦我去你嗰度閉關，又講一部經咁講完啦，幫你哋嘅道場成就啦，我就離開八宗道場嘛。我如果一個道場住3年，咁我都要24年啦更何況呢個八宗道場唔單止係整8個每一宗可能都有好多大至1000人嘅大叢林，小至你一個人喺屋企都可以叫做道場呢個道場又係好廣義嘅只要你按照我哋呢個每一宗裏邊道場嘅修行宗旨去修，你就係呢個道場嘅人都可以喺網路上面完成呢個教學嘅呢個學習嘅所以依家亦都好感恩呢個科技發達可以幫助我哋學佛咧就比較方便啦你唔出家門啦都可以成就嘅我哋而家係有一個網路版嘅善有為依所以今後咧我就係打算係咁樣去做嚟報父母嘅恩報師長嘅恩因為我哋恩師上人喺2010年嗰時候秘密咁將佢嘅傳法印送咗俾我。呢個傳法印係1991年喺美國一位雕刻家幫我哋恩師上人雕刻嘅一個傳心法要就係20個字，大家應該都知道叫做真誠、清淨、
平等、正覺、慈悲，看破放下、自在隨緣念佛。呢20個字刻喺呢個咁大嘅一個呢個玉石上面。呢個玉石有咁高，當時秘密咁傳授俾我，冇人知道。2010年傳俾我之後，2011年恩師就勸我出家，跟住2012年底就叫我去正覺精舍跟果清律師學戒。從此咧就唔俾我翻嚟跟住佢啦。到依家2025年啦，就真係15年啦。我會繼往開來，將呢個淨土法門要發揚光大。呢個係我後半世所要做嘅工作。咁當然，我亦都好感恩大家對我嘅咁多年來對我嘅護持對我嘅愛護。雖然我依家喺關中不能夠同大家面對面，但係通過呢個視頻呢個從呢個音聲同大家佛法嘅交流其實同大家都喺埋一齊嘅。我哋冇離開佛，我哋喺呢個往生嘅道路上，我哋一齊將來往生極樂世界，永遠喺埋一齊，用我哋真實嘅成就嚟報四重恩。咁我自己咧一啲粗淺嘅心得今日就向大家匯報。一來係感恩大家對我嘅愛護，二來咧亦都係互相咁樣去勉勵，希望我哋依照呢個奧益大師嘅4句話嚟修行，所謂持戒為本，淨土為歸，觀心為要，善友為依。我哋咧就通過網路永遠做呢個善友。一路到往生，往生就更加係善友啦。好，今日咧就向大家匯報到呢度，有不妥當嘅地方就希望大家嚟多指正。咁祝福大家福慧雙增，菩提精進。阿彌陀佛。